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涼拌菜——蘋果拌青瓜。我今日揀咗艾菲蘋果同埋有機青瓜。我哋咧係準備咗冰水，將洗乾淨嘅青瓜咧，將佢全部咧刨絲。大約咁樣嘅粗幼就可以啦。將個青瓜刨晒之後，將佢咧最好有冰水去儲存住，佢就唔會變色啦。同樣我哋嘅艾菲蘋果咧都係咁樣刨絲，最好咧唔好刨咗啲皮，我哋咧直接咁樣刨絲，出嚟嘅顏色會靚啲。就係咁簡單，將佢刨好晒一模一樣嘅幼絲，跟住咧我哋就攞揈水器出嚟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平時咧攞嚟做沙律菜啊，或者揈乾啲蔬菜用嘅儀器啦。借助住佢分離嘅效果，然後跟住將啲水分咧全部揈乾。一次唔夠㗎，我哋咧將佢再鬆下佢之後再揈多次，確保咧所有嘅水分冇晒啦。我哋就開始調味咯。我哋加入橄欖油同埋一啲果醋，你可以落蘋果醋又得，其他嘅果醋都可以嘅。再落少少鹽，1茶匙嘅糖，將佢撈勻晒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入埋芝麻，再撈勻佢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個味道多少咧，就你自己試味之後，按個人嘅喜好，然後跟住加入去，咁就可以啦。呢個涼拌菜咧，最好咧攞嚟拌一啲炸嘅食物一齊食，又或者咧平時當沙律菜咁樣食都可以噶。真係又清爽又好味，而且你選用嘅蘋果咧，真係一個好關鍵嘅元素。如果你買靚啲、甜啲嘅蘋果，成個菜出嚟嘅效果咧會更加好噶。你哋都一定要試下，最重要幫下我手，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啊！多謝你哋，拜拜。